好啦，咁多位我哋又翻嚟啦。咁我哋講完第一層啦，係咪？我哋就要講呢個嘅第二層啦。咁第二層要點咧？呢個做底啊嘛，我哋將佢變成一個底，咁就會喺下面啦，係咪？自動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做第二層。咁第二層要點做咧？嗱，我哋而家見到綠色啦，係咪？我哋要喺呢度見到係一隻綠色嘅，咁我哋就喺度揾啦，睇下有冇綠色。有綠色，係咪？有綠色，咁我哋就要點做咧？綠色喎，咁我哋睇下兩隻啦，依面係紅色，咁依面就係橙色喎。咁我哋綠黃而家做唔做到咧？係做到嘅，因為佢本身對住上面，所以呢隻唔關事。好，我哋睇下啦，綠橙，我哋睇下邊面係橙色先。我哋記得依面係橙色嘛，咁我哋見到啦。咁點樣為之？我哋要向左啦。咁點樣為之向左咧？咁我就做一次向左嘅意思咧就係唔係向右，sorry，向右向依面，即係依面咯。咁點樣向右咧？咁即係我哋嘅意思就係咧，將呢隻色依隻對翻依隻，不過只係依隻橙色去到依面，即係將呢隻成隻拱過嚟依面。咁我哋要點做咧？去右手面，首先呢個要背公式噶啦，係啦。咁首先係送 U 啦，送 R 啦，逆 U， 逆 R， 送 sorry 等一陣，我手機響。係啦，咁我哋好似講到呢度啦，咁就要係逆 U， 之後就送 F， 之後就係呢個嘅送 U， 咁佢就會落翻去噶啦。咁做一次俾大家睇啦，因為頭先唔係好清晰啦，做多次俾大家睇。係啦，我哋揾一隻啦，黃橙，咁上面橙色嘛，但其實我哋呢度都有隻橙色。咁我哋睇下兩隻先，右面係藍色，左面係綠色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咧，呢度係橙色，咁所以就係橙色啦。咁向右扭嘅情況咧，又係咁樣，送 U， 送 R， 逆 U， 逆 R， 逆 U， 逆 F， 送 U， 唔係逆 F， 係送 F， 係啦，頭先。咁呢度又變翻逆 F 啦。咁就係咁嘅啫，係啦，即係好簡單啦。咁我教得衰嘅啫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係啊，咁呢度啦。之後我哋睇下兩隻先。咁呢度冇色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睇下佢齊唔齊色啦。咁唔齊，我哋繼續啦。呢度紅綠，右面綠色。好，咁今次就係向右噶啦，向右，即係送 U， 送 R， 逆 U， 逆 R， 之後就係送逆 U， 送 F， 之後就係逆 U， 逆 F。咁我哋就會自然咧就對咗依隻噶啦，依隻色係啦。咁我哋就講下有冇其他色未對啦。咁橙黃色都未對嘅。咁橙黃色就係轉向sorry 上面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下先，紅藍未對，係啦。咁左面啦，首先左面我哋要點扭咧？咁左面就係嘅意思就係將依個移去依度啦。咁左面點扭咧？就係逆 U， 送 L， 送 U， 送送逆 L， 送 U， 逆 F， 之後就係逆 U， 送 F。咁我哋就見到咧，佢對晒色噶啦。咁第二層嘅概念就係咁啦。咁我呢集就會教到咁多先啦，係啦。咁第二層嘅概念就係咧，將依度全部依度對晒啦。咁我做多種情況俾你睇先。咁即係咧，例如依兩個我做一個俾大家睇先。我做完先。係啦，咁例如咧，
你全部對晒嘅，咁用翻呢兩隻色，呢粒色咧就對完咁只係佢兩個調轉咗嘅啫。咁你要點做咧？就係要做翻向左嗰條公式啦。我哋要點做咧？逆 U 送 L 送 U 送逆 L 送 U 逆 F， 之後就係逆 U 逆 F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見到呢隻色去咗後面啦。咁我哋要做多次一次公式嘅，咁咧就係要咁樣拉佢過翻嚟啦。咁你就會見到佢可以對噶啦。咁咧要點做咧？就係用翻嗰個向左嗰條公式啦。咁就係逆 U 送 L 送 U 逆 L 送 U 逆 F 逆 U 送 F。咁你見到佢真係會對晒色啦，係啦。咁我今集真係會教到咁多先啦，我哋就下一條片啦。下一條片應該係最後噶啦，係啊。咁我教埋大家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